Hello， 大家好，真房源真價錢，歡迎收睇我哋嘅頻道。我係龍興置業阿豪。依家我哋左手邊咧係淡水一條主幹道金匯大道，往東邊3公里咧可以去到我哋區政府廣場嗰度，商業啊、醫療啊、休閒啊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往西邊3公里咧可以去到我哋沙田站一個方向嘅。我哋地鐵站嗰度可以去到蓮塘口岸啊，或者去到各個關口地鐵可以轉到。右手邊咧係我哋淡水名氣比較大嘅一個樓盤萬城名作，佢嘅樓底下啲商超食肆全部係開齊晒噶啦。而家左手邊睇得到嗰啲燒烤店嗰啲食肆啊，同埋嗰啲水餃啊、雲吞全部咩都有嘅。樓底下啲藥房全部開齊晒。我哋左手邊咧都係一個燒烤。咁我哋今日係影咩小區咧？就係正前方嗰個小區星匯名田。佢樓底下咧係有2個超市嘅，包括萬城名作樓底下嗰啲商超咧，日常嘅一個生活所用咧係夠用嘅。我哋嘅公交站咧，萬城名作樓底下就有噶啦，或者喺一個遊樂場後邊都係有一個公交站嘅，行出嚟咧係200米左右到就去到得。右手邊咧係一個兒童遊樂場，比較大嘅一塊空地佢做咗一個遊樂場。適合各種年齡階段嘅小朋友喺度玩啦。我哋而家去佢樓底下一個商鋪睇睇。我哋而家嚟到小區樓底下一個商超，好友多超市。樓底下咧仲有一個賣涼菜嘅，身後邊咧係一個柴火雞小龍蝦食宵夜食晚餐嘅地方。而家正對面咧，萬城名作樓下嗰啲商超咧，全部都開齊晒噶啦。一啲琴行便利店都有開埋嘅，包括正對面咧嗰個超市，而家正在裝修緊嘅，係有3層一個商超。如果裝好咧，樓底下就有2個稍為大型啲商超啦。我哋日常生活咧就非常之方便啦。而家去屋苑裏邊睇睇，我哋而家小區停車場入嚟啦，小區唔大，係有2棟嘅，屬於林森位置裏邊咧細單位比較多嘅一個樓盤。而家我哋上去睇睇。個大堂咧都係做咗挑高一個處理嘅，6米高嘅一個大堂。而家我哋嚟到屋苑裏邊，呢套係39.4平方嘅單間帶陽台嘅。入門嘅右手邊咧係一個3平方嘅公共衛生間，淋浴區、馬桶位同埋洗手台都係做好嘅，而且係帶窗嘅。呢細單位裏邊咧，廁所帶窗係比較少。再過嚟咧，左手邊係鞋架位啦，啲鏡同埋啲置物架。我哋成個空間都係算比較大嘅，有23.6個平方，開間咧係做到3.3米一個開間。呢度擺咗一個餐台位啦、梳化電視櫃，全部都係做埋嘅。而且佢呢個設計得比較好咧，係做咗條拉鏈平時一拉埋咧，休息區同個生活區互不干擾，有啲私密性啦。呢個擺咗2個床頭櫃，1.5米嘅大床。如果擺一個床頭櫃，擺1.8米嘅大床咧，都完全係足夠嘅。梳妝台位同埋個衣櫃位都係全部係留好噶啦。包括咧，我哋成面係落地窗嘅，個光線咧就相當之好噶啦，成個屋咧唔會暗。我哋再過嚟廚房呢個空間，雖然係39.4個平方，但係我哋廚房一啲都係唔細嘅 L 型嘅操作台，呢度留咗翻個雪櫃位上面都係收納空間。成個廚房咧有翻4.1個平方。而且帶咗陽台，陽台就唔大啦。陽台咧係有翻1.3個平方，洗衣機位上面咧係晾衫架，呢度係空調位。我哋而家總結下呢套房，業主咧係20萬可以出嘅。我哋呢度離深圳近啦，行200米咧去到公交站。我哋去到沙田站或者惠陽大亞灣嗰個地方咧，都去坐公交直達嘅。我哋呢度離屏山咧，直線距離係3公里唔到，非常之近。樓底下啲商業同埋周邊啲商業配套夠我哋日常生活用噶啦。喺林森位置裏邊咧，次新樓盤，而且咧咁四正嘅光線同埋帶陽台嘅細單位咧，係獨一個嘅。如果對呢套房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隨時聯繫我哋WhatsApp嘅，關注我，帶你睇盡惠州靚房。